今日咧講下有朋友 M 我啊，點解你啲頻好似好少更新視頻咁？其實唔係我好少更新視頻，而係我一直都有更新視頻。估計咧就視頻號呢一度咧就即係我個賬號應該係限流，即係嗰個流量好細啊，即係嗰個播放量基本上都係2-3千以下，即係以前係冇咁低嘅流量。咁咧就，所以咧，如果係有留意我視頻嗰啲人咧，可能都會留意到我以前拍嘅視頻咧，全部都係打戙。咁啊呢一段時間咧，我拍嘅視頻都係打橫。點解咧？因為點解咧？因為而家視頻號嘅話咧，佢應該係有限流嘅話咧，即係有陣時你會做下冇心機，哇！點解冇流量咁啊？即係唔好講話賺唔賺錢啦，即係起碼係對自己嘅一種即係點講咧？付出嘅一種認可啦。所以咧，我而家係會將我嘅視頻會推向YouTube 啦，同埋 X 平台啦。即係話，即係可以分享俾更多人啦。因為我哋喺國內嘅視頻媒體咁樣計，其實我哋講嘢係已經係非常之小心，非常之小心，即係萬分小心咁樣去講嘢，即係唔夠膽係話，即係好隨意咁講嘢。咁但係咧，即係話我哋都唔知道會有啲咩語句啊，或者用詞啊嘅不當，因為中華文化咧博大精深係嘛，咁啊中國幾千年嘅文化咧，亦都經歷過好多次嘅即係文化上嘅即係佢嘅限制啦，同埋有文字獄呢一個單詞啊，即係話如果真真正正係有人想搞你嘅話咧，其實你只要開聲講句嘢都死嘅，因為好似和珅有一出戲咧，咁佢咪同個皇帝出去講個明天個明兒咁都死，因為點解咧？明天個明字咧，日月啊。咁啊，代表咗咩咧？代表咗係反清復明，咁你就死得啦咁。所以咧，即係話我哋做國內視頻嘅話，其實係好小心，好小心。但係可能都會有啲字眼會出現問題。咁我哋真係好難，所以只能夠係自己盡量去講嘢嘅時候小心啲，但係都係冇法避免嘅啊！所以其實我嘅視頻係一直都係有更新嘅，咁亦都係呢一段時間咧，我睇過咧，但係雖然話流量少咗好多，但係咧係會少咗好多嗰啲更正啊，即係嗰啲係有噴唔係有噴嗰啲人咧，基本上都冇。咁而家咧，即係喺我嘅評論區裏邊嗰啲人咧，俾我睇落去咧，啲素質都係比較高嘅。所以呢一樣嘢咧，亦都係感到有啲欣慰啊！即係多數好多朋友都會俾啲好有益嘅建議啊！所以點講咧？拍視頻咁計，我會覺得係對我一個生活當中拍呢個生活視頻，對整個生活嘅狀態嚟講，我覺得係都會有所改變嘅。因為點解？佢其實係好似一種寫日記咁樣嘅形式咯，即係話我哋拍生活視頻，因為我哋冇咁多題材噶嘛，咁你會好留意身邊你所發生嘅所有嘅事情啦，包括即係你會接觸到任何一樣嘢啦，你都會好留意去個細節啦，你會將佢作為一種素材咁樣去分享俾大家，咁其實就係話。其實都係豐富咗自己嘅人生，因為我哋好多時候，我哋平時生活日日都係上班落班放工返屋企咁樣，即係都係一種好似一種死循環咁，係咁樣冇咩新意。其實我哋生活當中嘅每一天嘅話，佢都可能會出現一啲前一日或者以前我哋係未接觸過嘅嘢。咁當我哋真真正正做視頻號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留意住身邊嘅每一點每一滴，佢可能都會有啲唔一樣嘅嘢，去值得去同大家進行一種分享。所以我覺得
做視頻嘅話，當然啦，邊個想賺錢啊？唔賺錢嗰啲揾偈傾嘅啫。但係咧，賺唔賺到錢都好，咁佢作為一種生活嘅另外一種情趣去運作嘅話，其實都幾好嘅。我覺得有陣時拍視頻咧都幾過癮，係咁。